Hello，各位戰友，你哋好。今日咧就係10月18號啊。咁就講翻上個禮拜5號到11號嘅一週復盤啦。咁今日個題目就係交易撞牆期點算好啊？咁咩叫交易撞牆期呢？其實我自己定義最簡單咧，就係咧睇翻嗰個broker 嗰啲 equity curve 啦。咁正常係咁樣上下咁樣45度。毛毛蟲咁最理想啊嘛，咁但係咁就即係現實冇可能啦，肯定就會開始有啲咁樣，甚至係咁樣類似咁樣啦嚇。咁呢個時候就要小心啦，因為我自己經驗咧，通常咁樣咧開始就瀨嘢，咁之後就可能會 boom 咁樣，咁跟住就 boom 咁樣，係啦，咁即係。後邊呢段就係梗係大家都唔想嘅，咁所以你見到呢一段呢，就要開始小心啦。咁我呢個禮拜呢，就見到呢一段嘅，咁點解會咁樣嘅呢？咁其實就係啲單係開始係賺嘅同輸嘅差唔多，同埋嗰個輸嗰個價嗰個錢呢係。比即係以前係多咗，咁就會係咁樣咯，或者係個單嘅數目係比以往係開多咗單，即係做唔到呢個刀仔鋸大樹，反而係用呢個電鋸去鋸小豆芽咁樣嘅解讀啦。好，咁咧睇下張單先。咁呢個就係上星期嘅黃金啦嚇，咁黃金其實就1888.6嘅賺咗，咁就 win rate 係高嘅其實嚇，咁好似睇落幾好啦嚇，咁真係幾好嘅，咁啊衰係衰咗 NQ 啦，NQ 就輸3000蚊啊 ，OK 嚇，咁 win rate 就一如既往低啦，30% 都唔夠咁啦。咁但係最致命咧就係佢冇即係我 miss 咗啦，其實係咯，就冇賺到即係賺錢即係就冇賺多啦嚇，輸錢咧就反而係輸得多咗啦咁樣啦。咁雖然我係即係我病咗幾日啦，咁但係如果我病咗，我應該就選擇休息嘅，咁但係都係選擇去 trade 咁啊，即係冇藉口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啦，咁所以就咩咗啦。咁跟住咧就係講一講理想嘅 set up 先啦嚇。咁咩叫理想嘅 set up 咧？咁即係經過呢個禮拜之後咧，咁我就將嗰個單數咧去限制啦嚇。咩叫限制咧？以往咧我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喺一個 range 入邊咧，總之係下邊嗰節咧。咁我就會開始去入啦咁樣，咁啊個頂我就走啦嚇，跟住就或者呢度 retest 就入啦嚇，睇下可唔可以出到嚟呢度咁樣啦，類似咁樣啦嚇，做一個1-1嘅咁樣啦 ，OK，咁成件事就係有息路就先會出手嘅嚇，咁就同埋就係。要而家開始咧就係即係由呢個經過咗呢個11號之後咧就開始啦，就要揾一個let's say 係一個咁樣嘅 pattern 係啦 ，OK 嚇，咁咧跟住就即係其實好似一個 M 字啊，麥當勞咁啦，2咁樣3啊，總之係等到第3咁樣啦，呢個位咧。OK 嚇，咁啊1、2就唔好理佢啦，因為1、2都係估下啦嚇，咁啊3點成線嘛嚇，咁我就喺3呢個 level 咧先做嘢嘅嚇，咁都唔會係插落去，就算有息路啦嚇，就即刻入嘅，咁都彈翻上嚟條線個 key level 啦嚇，嗰個位咁樣啦，咁啊前底即係呢個叫false breakout 啦嚇，呢度就係做 stop loss 咁樣啦嚇，咁個頂就係 TP 咁樣啦，OK 嚇。咁個好處就係即係唔會 FF 咯，即係前面1、2都係未必係真噶嘛 ，right？
咁啊好容易有啲一二嘅咁錯覺啦嚇。OK，咁直至到3咁，起碼你就等咗一段，呢一段就係即係唔會手痕啦，同埋中間就唔做啦咁樣啦嚇。咁除非咧嚇，除非佢係上到嚟嚇，又未去到中間咁高嚇，即係呢個位咧嚇，咁都可以嘅嚇。咁就係咁樣啦，起碼呢度啦。咁會走一大部分先啦，跟住就睇下可唔可以再上多一次咁樣啦。咁個 idea 就係咁樣啦。好，咁咧首先睇下啲圖先啦嚇。咁咧嗱，咁上個禮拜應該如果你有睇市就知啦。咁又有個大跌市嘅嚇。咁呢個我完全影響唔到我，即係我完全避開咗嘅。咁我講講點樣避先啦嚇。咁就係用呢個Adam Theory 嘅。咁 Adam Theory 咧，其實佢係一個好似鏡像咁嘅原理嘅。咁但係我即係其實我冇用佢個 apply 呢個鏡像原理啦。咁不過佢係喺邊個位做一個擺塊鏡喺嗰度咧，我就係 apply 呢個啫嚇，就係一個慣性突破嗰個 candlestick 嚇嗰個位啦。咁就係圖中咧圈住度啦。OK 啊。咁因為慣性突破咧，慣性就係紅色呢條啦，呢條 key level 啦嚇，見到有1、2啦 ，false breakout 啦嚇，跟住3啦嚇 ，OK，跟住第4次就突破成功啦。咁呢支就係嗰支突破 K 啦嚇，咁所以咁 flip 啦嚇，咁就計到出嚟係呢一個 level 啦。咁唔單止係咁啦，呢個係 daily 啦 ，OK 嚇。咁另外咧喺呢個4H 嗰度咧嚇，即係頭先嗰個呢個係 daily 啦，嗰支突破 candlestick 啦。咁另外 4H 都係喺上邊咧，都係發生同一樣嘅嘢啦嚇。1啦，2啦嚇。咁呢度咧係1啦嚇，2啦嚇，即係咁樣落咁樣 OK 嚇。咁跟住佢冇落翻嚟3啦嚇，呢個咁所以呢個其實如果呢個 trade 我就 trade 唔到啦。咁但係 anyway 佢喺度突破咗啦，見唔見到好明顯啦？咁啊好明顯就係呢一個就係 flip 嗰支 bar 啦。OK 嚇，咁其實佢個3佢就其實個3係 kind of 喺呢度，但係佢落咗嚟一半，呢度頂住咗，佢就冇再落嚟啦咁樣啦。OK 嚇，咁所以就係 flip 呢度啦。咁啊又係即係 double confirm。咁所以呢條線咧我就好小心咯嚇，咁所以我就佢跌落嚟，我其實應該 short 嘅，不過係冇啦，咁就但係我冇 long 啦喺度咁樣啦。好啦，咁究竟我 trade 啲咩今個禮拜？咁咧如果我跟翻頭先嗰個策略咧，就係即係好似麥當勞咁啦 ，M 字咁啦，咁呢個位啦，OK 嚇，咁呢個位做啦嚇，咁啊上嚟啦 ，OK 嚇，咁同埋咧。呢個位其實點做咧？呢個冇3啊，其實就係你要睇呢一個嚇，呢個1H 啊嘛 ，OK 嚇，咁呢個就係細啲 time frame 啦嚇。咁其實都唔使落15mm嘅，咁呢度都見到啊，1、2、3係咪？咁啊應該係呢度入啦，跟住呢度，跟住就 flip 落嚟呢度，咁樣啦，OK 嚇。咁你話啲 indicator 咧，咁如果1H 嘅話咧，咁個 indicator 就落細 time frame，即係落一格15mm咁穩咯嚇。咁呢度啦就係15mm啦嚇。咁呢個星期1啦，呢個星期2啦，3、4、5啦嚇。OK 啊，星期1就冇嘢嘅，星期2咧就呢度啦，係啦，就應該係其實3點成線啦嚇。其實呢度都可以 short 噶啦。咁不過 anyway。呢個15mm個，如果 short 嚟講啦嚇，嗰個key level 咧，如果佢喺 high time frame 呢個1H 嘅上面咧，就即係安全計啦，唔好理佢啦。咁樣落到嚟呢度先做，咁冇問題嘅。咁樣呢度走2/3，呢度再 flip 落嚟 ，OK 啊，跟住就6點，咁啊走埋去啦，係啦。咁你跟住咧，呢度就係呢度就係睇唔到啦。呢度係一個第3個位嚟嘅，之前嗰個
一係喺後邊啦嚇。咁跟住咧就係第3咁啦呢度嚇。OK 嚇，咁跟住咧就6點啦。咁就細 time frame 都有啦嚇，即係都有1啦、2啦、3啦咁樣啦。OK 嚇，即係如果 in case 之下 miss 咗咁呢度都仲有一下咁就可以咁樣啦。呢度紅點走 OK 嚇，咁呢度咧就對尾呢個咧就冇息路嘅，要落3M 咁，但係我落3M呢度咧我就呢度 kind of 係夾死咗嘅，咁就係咯，呢個就係即係呢個其實就應該就算數啦。3M 就我就通常3M 都搞唔掂啦咁樣啦，咁就呢度紅點走咯嚇咁樣啦。好係啦，咁呢度就係嗰個 shot 啦嚇，嗰個 shot 就呢度冇啦嚇，呢個算啦，呢個就係計劃之外啦。嗱，咁我真實係點咧？真實就係咁嘅鬼樣啦。咁咧，你睇呢度即係呢度就已經手痕啦。咁呢度咧 kind of 係唔係好夠膽做咁樣啦嚇，唔知想點。咁呢個位係食咗一下呢度咁樣啦嚇，跟住呢個位係未去到3啦嚇，咁跟住呢度就即係落翻嚟咁樣，跟住又冇入啦，咁我 miss 咗一截。係咯，呢度夾死咗咁樣咯。呢度賺少少，好彩。跟住喺最高點呢度咧就走啦。咁啊諗住未必係突破到噶啦，應該都係避一避啦咁樣。跟住點知就OK 係啦，咁樣啦。好啦，跟住黃金啦，黃金係賺錢噶嘛。咁啊睇下點解咧？黃金咧同樣都係一個 daily 先啦 ，daily 就咁 flip 啦嚇，咁啊得出呢條線，咁但係其實上個禮拜已經穿咗啦，咁所以其實冇乜用嘅。咁睇翻啦嚇，呢個其實我自己覺得比較複雜，但係都可以work 到啦，咁都幾神奇啊嚇。咁呢個點數咧？呢個佢係個 M 字係比較騎呢啲嘅，佢係第2下係咁樣嘅，咁嚟到呢度呢個位啦。即係一個，即係唔係咁樣嘅啦嚇，係佢係咁樣。OK，咁呢個第3，咁就係呢度啦。咁但係佢冇 force break out 嘅，佢點一點就飛走咗啦。咁可能呢度先 make sense 啦，呢度捉佢啦嚇，咁樣啦。OK，咁跟住就咁咧見到呢一個 level 啦，咁就呢個係break out 係呢一支啦嚇，或者真係 break out 係呢一個啦，咁啊咁樣做啦。OK，咁呢度有個 top 咁啦，呢度就可以 TP 啦咁樣咯。咁但係我做咗啲咩咧？我做咗睇下先啊，唔係呢個15M 嚟嘅，等陣 15M 咧就睇下先啊嚇。咁佢呢度有個息路紅點嘅係啦。咁但係就呢個就唔做嘅，因為係叫做 kind of 係即係第2次啦咁樣啦嚇。咁跟住咧呢個位先做咁樣啦嚇。咁其實呢度哇呢度都可以嘅，不過呢個對咯都未呢個可能係1睇下先啊1未嘅係啦，掂唔到呢度其實係啦。But anyway 係啦，呢度。如果呢個跟都得嘅，但係 anyway 呢個就係咯，我 miss 咗嘅其實呢個。咁呢個咧係咯，呢個就會好啲咯 ，double top 咁樣啦。OK，咁樣咧，呢度就走啦嚇，咁樣啦嚇。咁呢度咧頭先嗰個位紅色箭咗喺度啦嚇，咁就係啦，或者嚟多下 reset 啦嚇，或者真係呢下就有啲間啦嚇，即係好似追入去咁樣啦嚇，咁樣就嚟到呢度呢度走，或者呢度紅點走嚇，大概咁樣啦嚇。OK， 好，咁真實咧就呢個位啦嚇，咁啊麻麻地啦嚇，咁捉到啲咁樣啦嚇，呢度就冇咯，冇嘢做。
呢度好似夾咗幾下咁，都係即係好小事咁樣啦，已經搣晒咁樣，就係咁樣啦。好，咁就講到呢度啦。咁有問題就留言啦嚇。咁我哋下條片咧就會講埋，再跟住個禮拜啦。好，下次再見啦。Thank you，拜拜。